其實避孕土除咗攞嚟避免意外成孕同埋防止性病之外，仲有好多其他用途嘅，真係可以講話係居家旅行嘅必備良友啊！咦，姐姐仔，點解唔肯落水啊？哦，原來唔識游水啊嘛？有計！哇，乜帶咁多避孕土嚟露營啊？喂，想點啊？哦，原來吹咗幾個避孕土，哈哈，綁喺個姐姐仔嘅手度就可以當水泡用啦噃。咁就算唔識游水，一樣可以碧波暢泳啦。游完水仲可以當花灑用喎，沖完涼又可以玩下馬騮搶波啊！哦，唔夠火要加炭啊，梗係隔住個避孕土嚟揦啦，隻手乾淨好多噶嘛。咦，有蟲噃，哥哥仔想捉蟲，梗係要吹脹個袋嚟到袋住啲蟲啦。奶嘴唔掂啊？點算呢？唔緊要，借住爹哋嗰個先消毒，再篤個窿，咁咪又掂咯。哈哈，你睇佢食得幾滋味？咦，拉鏈棘住咗喎，唔緊要，借住老公個避孕套，跟住就拉鏈，驚手嚟潤一潤，搣一搣佢，搽到勻勻循循，即刻又掂啦！撞啱頭暈身熱，屋企有避孕袋，即刻就可以做一個現成嘅冰袋啦！哇，當堂舒服晒！老公生日用個避孕土擠個心，零舍 sexy 啦！嗱，呢段呢我就唔解話啦，你哋估下做咩啦？